啦，翻到嚟我哋遊戲嘅環節，咁我哋就諗咗好多新嘅遊戲。咁我哋而家玩第一個遊戲呢，就係答錯線啦，啲題目係我精心挑選過嘅。咁呢個遊戲嘅玩法呢，就係張曉峰呢要戴住個耳機啦，咁個耳機就會播音樂，跟住之後呢，嘉賓 Kiki 呢就要 random 咁樣讀一個答案出嚟，然後問一條問題，係即係曉峰負責答，跟住之後 Kiki 就負責問問題咁樣。咁而家有晒題目同答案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咁我而家就播音樂俾曉峰先，就睇下佢哋可以，你無啦啦播一下嚇親咯。就睇下佢哋可以啱嘅一題係咪？係冇錯，我哋會計分嘅。而家可以開始啦。哇，好朋友唔識做功課會點？我聽到隻手指有乜依喐下一句係咩？揸住碌竹，喂，你睇到啊？你唔可以對揸㗎。住碌竹，你踩到蕉皮會點？甩頭髮，食得多番薯你會點？隆胸，飛機喺邊度降落？冇遮頭，啱啱出世嘅 BB 最中意做咩？咩啊？古代嘅人偷食會點啊？伸條脷出嚟，女人上個胸大啲會舉高隻手咪走，去睇病，通常醫生會叫你做咩飛機場， ？Natalie 最中意食嘅嘢係仆低，喺啲咩時候會戴帽？雲桂香， 4個 NJ 邊個係 A0？拉去浸豬籠，好拉間嘅呢個。警察捉賊通常會嗌晚晚睇唔到啊，冇呢個答案㗎。放屁，佢嘅崩潰狀態。係咪完咗啦？完咗啦，好，除啦。你可以除啦。唔係，我而家話你可以除啦，可以除啦。你係咪一其實你可以冷靜啲嘅。一題都唔啱啊。聽唔到你講咩啊？唔係因為我聽唔到自己幾大聲，上次都係咁。你完全尖叫。唔係，但係你係好大聲，大佬聾啦，大佬。 Sorry，唔緊要，但係你哋係一題都唔啱嘅。係咪啱咗一題，啱咗一題啱咗一題。咩揸住碌竹啊？碌竹。咩碌竹？有乜依喐？下一句係揸住碌竹。唔係，我想講咧，我頭先聽到咩警察嗰題咯，但係聽到好少，但我已經聽唔到咩警察，唔知乜。舉高雙手咪走。哇，好熱啊！而家玩到，我都好熱啊！我見到你係咁笑，但我唔知笑咩咯。你傷害咗我哋小心。點解啊？你話咩嗰題咩 A 哦零？係啊，4個 NJ 邊個係 A0？跟住你就話拉佢浸豬籠。即係我唔想你咁樣話慧欣啊！即係 A0而家有咩得罪你啊？咁樣要浸豬籠，我真係覺得你好過分。好啦，跟住到麥朗年同埋慧欣玩啦，到我可以笑啦，好興奮你哋啊！想邊個係題目？邊個答案啊？邊個想問？邊個聽過？我聽過係啊我聽過。聽歌嗰個係咩啊？啊問啊嘛，唔係答啊答。Sorry， 唔好意思。OK，準備首歌啊！喂，你首飲歌病病病啊？你首成名曲啊？成名曲。你知唔知嗰陣一開始啲人個個唔知叫咩名，個個都話病哦病病病病啊嘛，病病病啊嘛你。哋要坐過，即係坐得埋啲，我錄唔到啊！好啦，而家可以開始啦。3、2、1，開始。中咗六合彩，你會大嗌。咩啊？中 BRG，唔係我哋分手啦！你繼續啊！好急尿嘅時候，你會講。回水啊！人哋問你 How are you，你會答。就嚟拉啦！每個月都有嘅煩惱係火雞姐，男人好易有咩病識時車牌身份證， ？Stella 嘅花名係攞晒啲錢出嚟， Natalie 出名乜嘢？你走咗就唔好翻嚟。你講咩？古時嘅皇帝會點對啲重犯？豬狗族，哦，勁喎！男人使女人錢，我哋叫佢做啲乜？發達啦！情侶嗌交最後會講啲咩？你走咗唔好翻嚟啦！唔啱啊，唔啱啊，係我哋分手啦。哦，警察抄牌會講啲咩啊？我唔知邊啲答咗，唉，fine thank you 啊！孔子嘅名言咧？食軟飯啦，唉！你咁樣詆毀孔子真係好過分。仔女離家出走，阿爸阿媽會鬧佢。
喂，做我女朋友啦！打機嘅時候個賊會講啲咩？我唔知咩生痔瘡。個賊會講生痔瘡。哦，好啦，跟住之後男仔表白嘅時候會講咩啊？出名嘈同食咗個喇叭。買嘢貨不對版，你會同個老闆講啲咩？完咗。繼續。咩？你繼續。買嘢貨不對版，你會同個老闆講啲咩啊 M 襟啊我。 OK 啦，OK 啦。係啦，咁我咧係好。正常翻嚟一題啊，好似一題啊，唔係咩？一題。哦，我哋都係不相伯仲哎呀喎。我哋已經打和。打和咗，打和。嘅我諗住扮獎滿人。點樣會點樣？打和。我哋係咪有第二個遊戲啊？第二個遊戲咧就係叫做大話激。大話激。聲音版大話式。咁點樣玩嘅咧？咁其實呢個遊戲咧就係鬥吹水同埋鬥自己真係冇料嘅。咁咧就係一個人就會開題啦。咁譬如我話我識得5個姓陳嘅人，咁我就可以喺3秒之內講晒出嚟。咁咧其實我真係識噶嘛。咁如果下一個係 Natalie， 佢唔信我咧可以開我，但係佢覺得我係有能力做到嘅咧，佢就可以再加上去啦。咁佢就話可能我可以10秒之內講晒莎士比亞作嗰啲咩書啊，作嗰啲咩劇本啊咁咯，咁就可以自己再疊上去。咁嗰個人唔信咧就可以開佢。如果咁我開咗佢，佢真係講到咧，咁就我輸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，好，咁邊個開先啊？咁如果啲答案係錯嘅咧？錯嘅都當輸，就當嗰個人輸，即係冇料嗰個人輸。係啦。你好似好想玩咁啊 Stella， 你開始先啦。其實蠢蠢欲動喎你。其實我有啲迷茫。例如咧，你開一次 sample 俾 Stella 試啊？係啊，你試一次俾我睇啊。我可以講5個水果名，開唔開我啊？我係講7個水果名。跟住我可以講8個。係啊，呢個係 example 嚟㗎嘛。係 example 一定係水果啊嘛。係其實可以自己再 switch 嘅。哦，即係可以大個數字要更大嘅。係啦，冇錯好啊冇咁嘅意思。OK 咁我先啦，好嘛？好啊我可以我今個月睇咗3部電影。我信。咁我可以講出身邊嘅朋友有5個都係 A0。哇！我唔信你開。咁係咪要講我 friend？係啊，你要講你嘅 friend。OK，曾慧欣。冇啦。我唔信我啲 friend 會聽中同嚟嘅。周金紅、黃偉山、陳海怡、盧思敏，好似講普通話。上個床，前書床。我覺得佢哋唔會聽個節目，所以冇乜所謂啦。好啦，順利啦。OK。咁邊個開咗啊？咁你咁咁啊，Michelle 開咗。我可以講3個拍緊拖嘅朋友嘅名。我可以講4個冇拍拖嘅朋友嘅名。我可以講5個有拍拖嘅朋友嘅名。我可以講6個天氣報告嘅信號。我唔信。好，山泥傾瀉警告、季候風信號、暴風信號、呢個黃色。唔係諗緊3、2。你講咩？懶有型啊嘛，6個真係唔信。咪係咯。唉，好啦。呢個年代邊有人睇天氣報告㗎？其實1號風球啲算唔算？喂，咁你1號風球係你冇理由1號一個、3號一個、7係其實號一個、8號一個。唔得㗎，唔得㗎。算嘅。所以係佢廢咯。係咯。係嘅，算啦已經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再開個啦。你開。我可以話翻俾聽眾啲頭先麥朗連善親。我可以講出3套大台嘅處境喜劇。我可以講出5個 TVB 嘅藝員。我可以講出6個 Natalie 嘅優點。我想聽喎。我講優點定缺點啊？我想你講優點。你講缺點喎。冇啊！你要講優點啊！講缺點。優點，我想知啊。數佢。優點，哎呀，一個都諗唔出啲。哇！你真係講多啲。你唔係冇輸，你冇輸係其實係佢嘅問題啫。係啊，係我冇優點啫係嘛？對唔住唔得，你講2個嚟聽下先啦。OK，善良咯，幫得朋友咯。我同意。嚇2個啫喎，佢有4個。仲有4個。我唔想講啦，冇啦已經。你我可以講3個麥朗寧嘅缺點。我可以講4個細菌嘅名。我可以講點解你會俾佢過嘅？4個細菌嘅名喎。
我覺得好易啊！你講嚟聽下，大腸桿菌之後仲識咩？咩事啫？感冒菌啊大腸桿菌、益生菌、感冒菌，益生菌係有益㗎。咁係咪細菌啊？細菌啊？係啊係細菌嚟㗎，係㗎，係啊。 OK， 我輸係嘛？而家我輸。唔係誒，到先啊，繼續。 OK，我可以講5個 Michelle 嘅缺點。講開你唔信，你講我都想知。你講。煩啦，呢完全係考驗友情嘅時候。我仲有好固執啊！而家呢排點解？固執啦，跟住之後又多口水啦，跟住又發脾氣啦，情緒波動好大。係啦。喂，講多過5個啦，5個啦。到咁即係到係啦。我講完，跟住我再。係你可以提。我可以講到2個老師嘅名。我可以講7種顏色。紅橙黃青藍紫。我可以講5個男性朋喂嗱友個名。要大過我7種。我可以講8個男性朋友嘅名。好無聊啊！呢啲真係。諗唔到啊！我諗到個，我可以講，未到啊！我可以講5個 Natalie。未啊！人哋講緊7啦，你估咩啫？ 10個追緊 Natalie 嘅人。哇！嗱，真係吹大大啦！你開啊！我就冇可能，冇可能！我自己都唔知有10個，係咪啊係咪啊我自己都唔知有10個。你講啊！追過得唔得？而家追緊定係追過？追過都算。筷子。喂，其實算啦，呢題講咗代號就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好緊要！無啦啦喺度講我，好驚啊！我唔知有啲咩人名會講出我個嚟。 friend 開。我可以講10個男人最怕嘅嘢，開一開。就係女朋友偷食啦，跟住銀包冇錢啦，跟住3、2，化妝嘅女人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同埋老婆唔係個仔唔生性，跟住之後老婆同埋媽咪就唔啱 key，跟住之後同埋離婚，跟住甩頭髮。係甩頭髮陽痿，哇陽痿。係跟住之後性功能有障礙，跟住之後女朋友性功能有障礙。男女朋友性功能都有障礙，女朋友性冷感，跟住仲有成績唔係係買唔到樓啊，買唔到樓，好勁啊！哇，好有質素啊呢啲。嗰啲10個追緊佢嗰啲，嗌翻去喂，呢個係曾慧欣開嘅，我唔准你咁樣話曾慧欣。一聽到即刻轉台啫嘛。咁假嘅呢個節目。我估可以講出10個，唔係5個女人上胸大嘅時候會做嘅嘢。你開㗎呢個？係啊。開啊開啊！想知唔信你？ 5個係。按摩、食公空丸、係搽精油、食豆腐。飲木瓜奶。係啊，5個。睇嚟好有經驗喎，曉峰，因為做過晒呢5樣嘢啊。睇下我就知冇經驗啊！睇下我嘅新人。你咁樣之後，啲人全部 focus 落去，睇下你係咪真係有？我可以講5個男女朋友分手嘅原因。開你啊！你唔好咁快開你俾人哋玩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唔開住，唔開住。真係啊！可以講幾多個？你6個。佢5個。 5個。7個。我同黃韻詩會嗌交嘅原因。開你。開啦！我幫你講，佢唔做嘢。黃韻詩做 free rider 啦，跟住黃韻詩交 project 前一日出去玩，跟住之後唔講啦，算啦，費事破壞感情啊！已經破壞咗。OK，下一集有我啦。係咁講又唔驚破壞我感情嘅。好啦，OK，我哋繼續。相信大家玩遊戲都玩得幾興高采烈啦，但係我要喺度宣佈我係完失成咗敗咗嚇，你冇做到3次喎。我哋去下一個環節先。嘿嘿，解情班。好，麥朗蓮，我哋而家有啲爭拗，我哋而家翻到嚟嗰個大懲罰嘅環節啦。咁因為我哋每一集咧都會有隱藏嘅關卡嘅，係要向嘉賓做嘅。咁今集咧做任務嗰個咧就係麥朗蓮咧要，即係呢個男仔啦，佢要咧走音3次，但係唔俾你發現嘅。咁咧佢就聲稱佢自己走咗3次啦。咁我聽到1次你唔知兩次。其實走咗4次，我聽驚到2次。其實走咗4次，我驚我自己嗰次唔計，我再走多一次。不如我哋問下嘉賓聽咗係邊一次？我聽到1次，就係玩緊嗰個遊戲。好明顯。係啊，係啦，好明顯嘅。好明顯就係走咗1次音咯。你其他嗰啲走音係點走法㗎？即係咁咯。就係呢個咯，呢個就係我聽到嗰個咯。好。喂，你如果係咁明顯嘅話，我哋唔會聽唔到。係啊，我哋唔會特登做你咁點啊？嗰個。而家咪就係要做懲罰咯。你啱先講一次咩啊？我哋唔會特登做你嗰個。好假呢句説話，真㗎，
聽到。要做懲罰啦咁。傻傻啊！呢我哋要啲講翻今次嘅懲罰係乜嘢先？就係麥朗廉要打電話俾一個女性朋友，然後要同個女性朋友講我愛你，然後都要導致翻個女性朋友同導致翻，你要開 speaker 㗎，係啦，而家開始啦，麥朗廉打唔可以做俾邊個妹啊唔係，首先我要講一講我自己嘅遺言，就係遺言。我一講我自己遺言呢，就係我呢做呢個任務呢，並唔代表啱先係完成到任務，只不過係呢個威逼下之後呢，我要唔做。係咯，PD 都話一次都聽唔到。傻嘅，你你大家講到我哋逼你一定有證據，你翻去自己 cut 聲一定係我哋聽到係。翻聽翻。好啊。如果我哋冤枉咗你嘅話，我哋下集就咁我哋 sorry 係係啊，我哋下集就講翻 sorry。我唔需要你 sorry 添啊！公開同你講翻。喂，不如打俾我 ex 啊！傻傻地。係啦，一貫傳統做大懲罰係會擺翻上 Facebook 嘅，你快啲打啦，麥朗廉，同埋要開 speaker 㗎。係啊，要打得通喎。係咁，既然大勢已去，咁我打俾呢個人啦。頭先麥朗廉由於時間關係，佢已經打俾一個人啦，但係 fail 咗，即係冇聽電話。阿 K 係啦。打俾我邊個啊？中學同學啦。哦。等陣啊，有冇係好朋友嚟嘅？好朋友容易啦。發展緊都唔同你講啦，張曉都芳。係啊，都係啊。都係嘅， cut 翻呢個做 template。係好。喂，有聲有聲。你係咪平時人緣好差？啲人唔聽你電話嘅喎。喂，Chris，咩料？做緊咩？做緊咩？做緊咩啊？做緊功課啊？做緊咩？做緊咩啊？我覺得我呢排我覺得你做緊功課係咪啊？係咪嗰日你叫我幫你俾人？玩啊？係咪你嗰日叫我幫你做嗰份係咪？做咩啊？唔係就係我要講一聲我愛你咁咯。咁你唔知你愛唔愛我咁咯？輸咗啲咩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就係要我冇輸啊，我係真心同你講嘅，所以你應該要同我講翻聲，你都愛我咁咯。我唔講你會發咩㗎？我唔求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你咁我愛你，你愛唔愛我啊？咁你嗱諗一份啫，就係咁咯。愛啊！真係好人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再同你講啦，拜拜。其實我覺得唔可以咁引導性噶啦，不過過啦。梗係過啦，佢你都講咗。強姦我啦喺度。唔係啊，係唔可以咁引導性㗎。你會 send 俾我，我哋會睇到佢條 sample 㗎，人哋都唔係引導性。算啦，由佢啦，由佢啦。我都有過誠意達標，佢都好努力。係啊，好努力，過。啊係喎，仲有一個最後一個環節就係一個叫做命運選擇題咧，咁就係要嘉賓，因為我哋個主題係請呢一啲大專院校嘅同學上嚟，咁我哋就想問你有冇後悔過你而家開始咗讀呢間學校嘅一啲，即係你有冇後悔過你選擇咗讀呢間學校啊？而家冇啊，我喺呢間學校好開心咯，同埋啲同學都對我好好，所以就冇後悔過。不過係後悔點解會遲咗1年先讀咯。哦，咁唔緊要嘅，咁即係你自己改邪咗歸正之後繼續，即係唔係改邪歸正，好 negative 喎。又講係你自己喺邊度講？即係你有翻目標，其實係好事嚟嘅，即係唔好似我哋其他人咁啦。哇！好啦，咁今集踩過界議嘅第一集已經完成咗啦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。多謝多謝 Kiki 上嚟啊！多謝晒，拜拜拜拜。拜拜。